然後就想考我嘅拋中技術，呢個就係把眼技術。其實呢個有啲難嘅，如果你係唔夠勁喎。哇！拋到天花板，頭先好似我。你塊輕擊嘅先。冇跌過。哇！嘿！第一次失敗。哇！睇下可以拋幾高，你哋可以連續拋咁多次咩？呢個技術肯定係勁嘅。